今日內地3間物流快遞公司豫廣、一城、新快同時宣布增加前線快遞員嘅工資。財經專家分析，市場憂慮會造成惡性競爭，導致3間公司股價應聲下跌，平均跌幅唔少於2.5%。點啊？有咩睇法啊？佢哋唔理自己股價，盲目揼錢搶人，好明顯就係想踢走手頭上資金唔夠嘅同業，到時就可以瓜分佢哋嘅市場份額。擺明係睇住世代物流嚟打啦。趙海係嘥咗咁多錢退市，佢嘅競爭對手好清楚，仲邊度有多餘錢同佢哋去搶人啊？其實咧，打工仔嘅心態好容易捉嘅啫，做得咁辛苦為咗咩啊？為咗錢啊嘛！真係有人咁忠心間公司啊！我咁講啊，如果隔離公司加多1蚊派單費，嗰啲快遞員全部都會跳槽。如果趙海佢仲唔加薪嘅話，世代物流好快唔見一半嘅快遞員。阿海一定有辦法嘅。冇錢啊，難搞啲啦。我喺度諗，其實我哋唔應該聯絡趙海，睇下佢需唔需要幫手咧？做乜咁嘅樣望住我？我真係諗住打俾佢㗎。我咪話過咯，佢唔係我敵人嚟㗎。如果佢而家真係需要資金反擊嘅話，嗱，最重要係滿足到我哋成豐資本嘅融資條件，我唔介意合作，做生意啫嘛。我考慮下。5成，我哋3間公司頂唔到㗎。咁會影響股價，我哋好難同班股東交代㗎噃。冇錯，放心啦，呢場唔係一場持久戰嚟嘅。你估趙海真係會翹埋雙手俾你哋刮走晒佢啲人咩？佢一定會揾資金反擊㗎。到時揾銀行借貸又好，揾投行融資又好，只要佢一咁做，你哋唔即刻可以宣布停止挖角咯。3位老闆損失有限。不過趙海又唔同啊，到時佢就會內傷。公司唔單止爭人哋周身債，仲要應付埋額外嘅工人費用。我記得佢同我講過，員工唔係一個企業嘅負擔。我而家就話俾佢聽，佢係錯嘅。至少都加80啦。件事總公司冇理由一間都冇嘅喎。我幫大家喎，公司都冇反應㗎。阿妹你翻嚟就好啦。阿趙生嗰邊有咩決定啊？你都要跟翻個市價㗎，如果唔係啲人走晒啊！你哋聽我講先，你靜啲先。啊，靜啲先，靜啲先。我大聲講，大家聽我講。如果講完你哋都唔滿意嘅話，我應承你哋，我會叫趙生過嚟。好。我知道大家都係打工仔，你哋努力賺錢都係想過啲好嘅生活。如果你哋可以揾到一份更好嘅工，我絕對支持你哋離開世代物流。但係而家唔係，而家佢哋咁樣提高你哋嘅單票派費，唔係覺得你哋有呢一個價值。佢哋咁樣做嘅目的，只係想打擊世代物流，打擊趙海先生，搶晒我哋嘅人。之後呢，到呢3間公司真係吞咗世代嘅市場，你哋覺得佢哋仲會俾一個咁高、咁唔合理嘅價錢你哋咩？我好肯定，佢一定會減你哋價，甚至比而家更加低。將來嘅事大家都唔知㗎，但我淨知道對方嘅價錢高我哋1倍㗎。係，我知道佢哋嘅價錢好高好吸引，但你哋問心，我哋世代物流有冇虧待過你哋？新哥，早2個月你自己屋企整親隻腳返唔到工，公司都出足糧俾你，1毫子都冇減，係咪？華哥，你老婆舊年喺鄉下搬過嚟，阿爸阿媽知道你唔夠錢使，一句都冇問過你，就即刻支咗半年糧俾你，係咪？我而家同大家講呢啲嘢，唔係要大家還人情俾我只係想大家俾少少時間總公司，俾少少時間趙生去處理呢件事，好冇？徐生，
我想問下你啊，點做我哋嘅軍師？嚇，知唔知啊？我哋3間公司啊，收市嘅時候跌咗幾多？你話趙海會用錢反擊，同我哋搶人，但係今日啊，連個屁都冇放一個。我都諗唔到佢咁忍得，叫佢30人都唔出手。你咁講，你嘅意思即係叫我哋忍忍啦，係咪啊？梗係唔係啦，千祈唔好理世代物流反唔反擊。聽日繼續叫，後日繼續叫，趙海好快就搞唔掂。我依家係驚我哋3個頂唔住啊！你哋而家停手，即係放生趙海啫。喂，佢鬼有錢同你哋爭人咩？你每叫佢一個人就好似割佢一忽肉，佢好快頂唔住就要投降㗎啦。嗱，我明，睇住個市係咁喺度跌，我個心都卜卜卜咁喺度跳。但係股票就係咁㗎啦，唔係升就跌，數字嚟嘅啫嘛。睇大啲，睇遠啲。各位有冇諗過？世代物流壽終正寢嗰日，你哋3位都有着數㗎。你哋攞晒佢喺市場所有嘅份率，權屬啊，冇腦點嚟㗎？你話如果唔夠人用啊嘛，而家咪幫你叫緊啲人過嚟咯。到時啲單多到你啲伙計接唔晒啊！財爺唔使講，我明嘅，個股價起碼升多30，我話嘅。女主席，明年你新快就藍籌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總之大家聽我講，聽日股價跌幾多蝕幾多錢，唔好理佢。好快我哋就可以幫世代物流風光大作。希望係咁啦。尋日觸發挖角潮嘅3間物流公司，裕廣、一盛、新快，今日一開市股價繼續下跌，跌幅持續擴大，接近半成，反映市場對佢哋大幅提價嘅行為有負面反應。啱啱收報價格，裕廣13個2毫半，一盛10個半，新快11個7。啱啦 ，Uncle， 啱啱想打俾你，半成唔夠㗎。喺晏晝收市之前，佢哋3間公司仲要質低起碼多過1成。有件事我真係想你幫手。有咩可以幫到？我知 Uncle 識人多，你有啲朋友咧係揸住裕廣、一盛、新快嘅股票，我想你幫我借貨，聽日做空3間公司嘅股價。就算我哋唔質低佢哋聽日價都會跌落嚟㗎啦。當日世代物流私有化，就想踢咗 Charles 佢哋，因為我知道嗰啲股東佢哋對眼淨係望住佢哋自己嘅利益，只要股價一直向下跌，到時我哋咩都唔使做，因為嗰班公司嘅股東就會拉翻住佢哋3隻癲狗㗎嘛。搞咁耐嘅你，唉，啲錶唔戴真係成日啲時間唔啱。而家幾點啊？你諗住瞞我幾耐啊？你話俾我聽，而家幾多點先啦？一直喺背後搞埋啲小動作，係你教嗰3間物流公司嘅老闆提供每張單嘅單費，用高人工嚟搶走世代物流啲快遞員，係唔係啊？係。你仲知道趙海資金唔夠，就氹我主動去揾趙海幫佢融資。你根本就唔係想幫佢，你想佢攞住筆資金去反擊，你想佢同嗰3間公司攬炒？你覺得我針對趙海啊？係啊，我同佢無仇無怨，我點解要針對佢啊？你聽我講件事係咁，劉總佢揾我，佢哋3個話只要我幫佢一個忙嘅話，佢哋會開一個1億美金嘅基金擺喺我哋成峰。我而家係幫公司做緊嘢啊！你知唔知劉總個秘書 Karen 係邊個啊？佢幫劉總之前係我電視台個 PA 嚟㗎，係佢同我講啊！我做手術嗰日，你約劉總佢哋3個嚟醫院，係你主動同佢哋提出用搶人呢招嚟整趙海。呢件事唔係公事啊，係私怨啊！有必要咁做咩？我識你嗰陣時候，你同我講你想贏佢㗎，你話你喺佢面前你一路輸，喺呢度你同我講㗎，我係好過佢㗎。
撇開所有嘢，我要話俾佢聽，做生意唔係你趙海一個叻晒，仲有我徐道明。